Hello，早晨咁多位，歡迎嚟到創業學堂。今日咧，我哋嘅題目咧就係 Who's in Amway 喎。咁當然啦，咁今日見到我就梗係講緊我啦。我係邊個咧？冇錯啦，我就係 Stephanie 崔。咁我個姓咧同徐醫生一樣嘅，咁英文一樣啫。不過中文咧我就真係姓崔嘅，咁同徐醫生有啲分別。咁我叫 Stephanie 崔啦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做分享嘅。咁等我自我介紹一下先。咁我以前咧就係一位喺跨國電子代理商做電子銷售工程師嘅。咁因為生咗3個小朋友啦，咁我就辭咗份正職，咁就去做全職媽媽嘅。咁我而家嘅最佳業績咧就係一位博金。咁而家喺呢個 Amway 呢個平台咧，我係一位創業媽媽嚟㗎。咁講翻以前啦，我想當年嘅時候咧，就係我3個小朋友咧就病得好犀利嘅。咁佢哋咧2個大嘅咧就係鼻敏感啦，咁係辛苦到咧係要每晚都要扎醒，因為鼻塞醒啦，跟住亦都要坐喺度瞓覺，同埋咧同步係會有埋咳嘅。咁佢哋嘅敏感都幾犀利嘅，枕住晚晚都係咁樣。而再嚴重啲咧，就係我細女啦，佢咧仲係有哮喘添。咁喺2歲嘅時候咧，佢就又發咗個哮喘。咁當時咧係差唔多每個月咧都要入急症，因為佢係敏感症，哮喘發作啊。咁所以咧就嗰陣時係成日要陪佢去醫院啦。咁我自己都身體都弱埋，咁所以我就亦都係即係成日病啦咁樣。咁當時係咁嘅狀態嘅。咁同時間咧就當然有帶佢哋睇中醫西醫啦。咁錢咧就使咗啦，但係咧就發覺佢哋好似越食就越弱喎啲藥。咁就人哋未病佢病先咁樣。咁同時間咧生咗小朋友，我都好重視佢哋嘅教育嘅。咁我都會俾好多資源佢哋去即係發掘下佢哋嘅興趣啦。琴棋書畫啊呢啲就唔少得噶啦。咁所以咧即係錢銀方面咧都使咗好多，都發現啦，即係生咗3個小朋友咧，真係使多咗好多。咁當時咧，我嘅財政來源咧就只係得我老公啦一個啦。咁佢就係喺一間清潔設備公司嗰度咧，就係一位負責人嚟嘅，亦都係股東之一。咁即係話咧，所有蛋咧，我嗰陣時咧就擺晒喺一個籃嘅啫。咁即係所有嘅財政來源咧都喺我老公嗰邊。咁我就覺得好唔安心嘅，一路都。不過冇計啦，咁要看住啲小朋友。咁我自己嗰陣時就都諗過下，不如開展翻個事業啦咁樣。咁但係咧譬如揾 part time 工作啦。咁但係好多老闆咧發現咧就唔會好明白我哋做家庭主婦啦，照顧媽媽全職媽媽咧係要照顧住啲小朋友咧，好多時都我哋有時要請假，有時去家長日啊、運動會啊，或者甚至乎小朋友病啊，我哋都要請假啦。咁有時又要早放啦，又要照顧啲小朋友嘛，咁要早放啦。咁原來咧都唔係好多老闆咧體諒嘅。咁於是咧都會覺得啊，不如都係自己去投資多一番，試下多一個生意啦咁樣。咁當時咧機緣巧合咧，就認識咗右下角呢一個咧英語嘅學習中心啦。咁呢間中心咧就係franchise 嘅，即係特許經營店嚟嘅。咁我就真係膽粗粗去同人哋傾啦。咁同個老闆傾。咁當時咧佢話一投資咧就係7位數字噶啦，即係100萬。咁投資咗落去啦。咁佢包辦晒啲教材啊，老師幫我請啊。咁但係咧如果到時有咩賺或者蝕咧，都係自己自負盈虧噶啦。仲要咧就算蝕咧，都要俾翻一個費用佢哋嘅，即係嗰啲行政費用咁樣。
咁啊，跟住我就同我老公商量啦。咁但係，喂，我老公話呢度咁樣好難圍皮嘅喎，咁樣，咁亦都計唔到點樣幾時會回本啦，咁樣，同埋再加上咧。即係呢啲教育中心咧嘅繁忙時間咧，亦都係我屋企嘅繁忙時間喎。咁我唔做份正職，都係想照顧屋企、照顧小朋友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最終我就 turn down 咗，就冇開展咗教育中心呢個事業啦。咁喺呢一刻咧，我點樣去遇上到 Amway 咧？咁就好多得我呢個上線啦，就係 Teacher Flora 咧，亦都係我嘅介紹人啦。咁其實佢係我嘅三個小朋友嘅 playgroup 老師嚟嘅。咁當時我哋喺住嘅同一條村咧，即係一齊住同一條村嘅，咁啊成日都遇上噶啦。咁我見其實 Teacher Flora 都 approach 咗我好幾次噶啦。咁開頭就話想唔想用啲有機嘅洗潔精啊咁樣。咁啊，當時我梗係話冇興趣啦。咁其實都推咗佢好多次嘅，直至到咧有一次咧，就喺我帶完我細女入醫院，咁我就翻屋企嘅時候，途中咧就遇翻 Teacher Flora 啦。咁佢就話：哇，媽媽你好似好攰喎，係啦，咁殘咁樣嘅咁樣。咁發生咩事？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咗我嘅經歷啦，即係小朋友嘅敏感症嘅狀況啦。跟住佢就話：誒，其實你想唔想用啲非藥物嘅方法去處理啊？哇，其實當時咧，我真係都即係一聽到有呢個非藥物嘅方法，其實我都係好想，因為一路以嚟咧，我淨係諗住食藥咯、食藥咯，同埋食藥咯，即係冇諗過有非藥物嘅方法可以處理佢哋嘅敏感症。咁我第一時間就話好啊，好啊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同時間咧，我記得咧就 Teacher Flora 都有話，其實背後咧仲係一個事業嚟嘅。咁佢亦都同我講咗一個當時嘅生意計劃啦。咁啊當刻咧，我就同時間就同我老公講啦。咁但係梗係自己講，梗係講啲唔講啲啦，講得唔係好清楚。咁就變咗我老公咧就覺得半信半疑啦。就亦都唔有啲保留啦。咁當時咧，我諗好多好多好似我哋啲全職媽媽都係嘅，都會遇上咧另一半嘅異議啦，即係佢哋嘅諗法啦，咁樣就同我哋諗法唔同。咁啊點咧？咁當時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都好明智嘅，就叫咗我老公出嚟聽，出嚟見徐醫生嘅，一齊去見。咁當時徐醫生就好好啦，咁啊好細心咁解釋咗俾我老公聽啦個情況啦，同埋用住非藥物嘅方法，即係營養素嘅方法係點樣處理啦。跟住亦都係講咗個生意計劃俾我老公聽嘅。咁當時咧，我老公咧就只係話好啦，試下啦咁樣嘅啫。咁我就開展咗咧，我就開始咗咧，我用學做嘅生涯啦。咁點樣咧？首先梗係用啦。咁我第一步用嘅產品咧，就其實係 Atmosphere 空氣淨化機嘅。咁我係要買咗呢部機咧，去擺咗喺我大仔嗰個房啊。咁咧過咗幾日咧。咁就發現佢起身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媽咪啊，我尋晚咧冇起過身啊，一覺瞓天光啊，可以。咁其實佢嗰陣時係7歲大嘅，咁係咁多年以嚟都未試過一覺瞓天光嘅佢。咁我係開心到咧攬住佢嚟喊嘅，我真係話：哇，點解我唔早啲認識咧？咁樣，因為屋企其實本身都有空氣淨化機嘅。就係日本嗰啲牌子啦。咁但係好似用咗好似冇用咁噶嘛。咁竟然咧，原來用呢部優質嘅空氣淨化機咧，係可以真係處理到啲空氣咧，令到我個仔咧係冇敏感症嘅。咁好開心啦。咁亦都同步用埋eSpring 淨水器啦。咁當時我都係揾緊淨水器嘅，因為我一路都冇買淨水器，就係因為覺得啲水咧。
留咗喺呢個又濕又黑嘅濾水器裏邊咧，咁自然會滋生細菌㗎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唔敢用一啲 即係立亂買一啲 filter 翻嚟咯。咁直至到聽到 eSpring 用有支 UV 紫外光燈咧，咁我就覺得係可以殺到菌咧，咁我就安心使用啦。咁我哋都用咗好多年啦。我細女嗰陣時2歲嘅時候已經開始用飲 eSpring 淨水，咁佢當時亦都話媽咪落咗蜜糖咁樣，咁佢唔知我用咗 filter 噶嘛，咁跟佢淨係覺得，即係佢哋嘅口感就係覺得啊個味唔同咗喎，甜甜地喎，可能覺得咁就即係小朋友嘅味覺係好靈敏噶嘛，咁啊所以我覺得啊 eSpring 又幾好喎咁樣。咁之後及後出 Bath Spring 咧，我都有添置埋沖涼嘅淨水器嘅。咁啊同步啦，咁啊講翻佢哋嘅敏感症咧，我仲有買到一啲營養素俾佢哋嘅。咁啊，尤其細妹哮喘啦，咁啊都服用一啲簡單嘅營養素啦，即係基礎嘅營養素同埋針對性嘅營養素，咁俾佢哋用啦。咁亦都換咗屋企有啲家居嘅清潔用品啊，同埋個人清潔用品啊，咁我都換咗一啲優質嘅 Amway 嘅產品。咁同時間亦都自己執翻正佢哋個早餐啦。以前就真係咩早餐都係來來去去得麵包啊、飲奶啊咁樣。咁我就戒咗奶啦，同埋做咗啲 homemade 嘅早餐俾佢哋，譬如呢個粟米小米粥加蛋啊，牛油果納豆飯啊，渣渣加豆花啊，或者腐竹雞蛋薏米啊咁樣，或者蒸啲粗糧俾佢哋做早餐，咁啊執過晒佢哋三餐咁樣，咁同步咧又整咗一啲果汁，打咗啲蔬果露俾佢哋，咁啊直至到而家我都仲係打緊蔬果露俾佢哋嘅，咁令到佢哋咧個營養咧更加均衡嘅。咁啊，做咗咁多樣嘢之後咧，其實都唔使好耐時間啊，短短半年到啦，咁我就重拾翻佢哋三個嘅健康啦。咁啊，令到佢哋咧可以咧，做翻一個健康寶寶啦。咁啊，我老公亦都開始增加咗佢嘅信心啦。咁亦都鼓勵我喺呢度學習嘅，佢都。咁我開頭咧。就係用一啲我哋叫師奶時間啦，去學習啦。即係咩咧？因為我仲要湊住佢三個咧，我基本上出唔到去center 嘅。咁我就係做家務嘅時候咧，係一路聽住啲錄音啦。咁好多謝嗰陣時咧，上線 Teacher Flora 咧就錄咗好多 send 咗好多錄音俾我啦。咁營養又有，業務又有。咁啊，聽下聽下，咁學下咁樣啦。咁後嚟咧，我有時間啦，啲時間充裕啦，自己又冇咁多病痛之後咧，咁我亦都出嚟咧，上營養課堂啦，ABCD 班啦，咁營養 DIY 啦，即係而家嘅健康啟航啊，咁樣，咁我都有出嚟學習嘅。咁亦都考咗個健康顧問牌啦。咁亦都有上安利第二官啊，Body Fit 啊，或者 PTC 啊呢啲課堂，咁鞏固翻喺業務上面嘅即係我嘅技巧啊、知識啊咁樣咯。咁我一路學習之際咧，咁我就開始嘗試幫助別人啦，因為當時其實我都好心急想幫人嘅，因為見到自己以前咧就係好 struggle 啦，就喺即係健康方面啦，咁見到而家呢個健康平台咁好，咁都希望幫到更多身邊嘅人重拾健康嘅。咁當時初時咧，亦都係譬如左手邊啦，係我嘅舊同事啦，咁我都帶佢出嚟咧，就教佢做 body fit 啦。咁亦都有啲家長朋友啦，都係陌生認識嘅。咁上邊嗰兩幅圖啦，咁都係一啲家長朋友想處理小朋友嘅健康嘅。咁下邊嗰兩幅圖咧，就係我當值嘅時候認識噶啦，有長者啦，亦都有啲中年嘅女士啊，咁樣。咁亦都改善佢哋嘅身體狀況啦。
咁後嚟咧，亦都係透過幫助佢哋嘅健康咧，亦都開展咗一啲 partners 啦。咁譬如左手邊啦，左上角啦，咁啊 Sabrini 就係嗰陣時咧，我嘅家長朋友嚟嘅。咁啊當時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塊面咧腫到咧係差啲唔認得佢嘅。咁原來佢就係呢個染髮劑嘅敏感症啊。咁我就教咗佢用營養素咧去消腫啦，同埋去抗敏啦。咁亦都好快嘅，咁佢就唔使用藥物嘅方法咧，就消晒個身體嘅敏感啦。咁從而咧，佢亦都喺度咧發展。咁另外咧就左下角咧就係阿 Umit 啦，Umit 咧佢先生咧亦都係一個理療師啦。咁咁佢哋亦都係喺呢一度咧有積極發展嘅。咁上邊中間嗰幅咧就係阿 Susanna 啦，Susanna 咧就係我就幫咗佢媽媽。當時咧就係佢媽媽就係原來有呢個肺纖維化嘅狀態下咧中咗呢個 Covid 新冠疫情嘅新冠嘅中咗。咁就用短短3日嘅營養素時間咧，就療愈咗佢個新冠啦。咁佢媽媽咧都唔相信啊，咁快可以處理到佢個新冠。咁亦都係佢嘅朋友咧，亦都話仲精神過中新冠之前喎。咁樣即係話佢嗰個狀態。咁啊，所以 Susanna 都好開心啦，亦都喺度咧多多喺度跟我哋一齊學習啦。咁樣咁右上角咧就係阿 Rock 同埋 Maggie。咁你見我哋成班咁樣一齊影相，就係因為我哋都去咗佢嘅養生館啊。佢就係養生館嘅老闆同埋老闆娘嚟嘅。咁阿 Maggie 咧當時咧就係有一個胃病啦，都幾十年噶啦。咁我亦都係透過營養素幫咗佢處理啦。咁阿 Rock 咧就係亦都有氣管敏感啦。咁亦都係當時亦都處理咗嘅。咁啊，同時間亦都喺佢個養生館嗰度咧開展咗 Amway 嘅事業嘅。咁另外下邊咧就中間嗰幅咧就係我表妹啦，我表妹 Pandy 啦。咁 Pandy 咧就係而家喺身處加拿大溫哥華嘅。咁之前咧佢喺香港未移民之前咧就係認識咗我哋啦。咁去到加拿大亦都處理咗佢3個仔嘅敏感症啦。咁亦都開始咗佢發展咗2個地區嘅Amway 事業喎。即係加拿大同香港呢2個市場咧，佢都開展咗佢嘅事業喎。咁啊，右下角咧就係佢帶嚟嘅親戚啦。咁佢呢個親戚咧就係有呢個類風濕關節炎嘅。咁認識我哋嘅時候咧，係行動都唔係咁方便嘅，要揸拐杖。咁亦都係啲關節好痛啦咁樣。咁用着營養素咧，佢呢個親戚咧亦都係個痛楚嗰個關節嘅痛楚咧就減輕咗好多。咁亦都行動而家咧自如咗好多咯喎，亦都瞓覺瞓得好好。咁啊，炎症嘅指數咧亦都降咗。咁透過幫助別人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好開心噶。咁亦都可以咧幫佢哋有多一個有機會可以有個收入咁樣。咁其實咧喺呢度我都覺得係好有意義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咩得着咧？咁樣咁好直接啦。咁我就係有一個收入嘅保障啦。咁喺我先生咧都留意到咧，誒點解你要報稅嘅？咁同埋咧就佢見到我 part time 咁嘅時間投資咗落嚟，但係咧就有 full time 咁嘅收入，咁佢都好 surprise 㗎。咁亦都希望咧可以因為好似疫情當中咧，咁我先生嘅生意咧就真係big drop 嘅。咁但係喺呢一度咧，喺Amway 嘅事業咧倒翻轉咧就係我嘅 record high 喎。咁所以咧都可以做到我平衡屋企收入嘅來源嘅一個方法。
咁我覺得呢個收入保障咧，都對我成個家庭咧都好重要嘅。咁同時間啦，亦都識咗好多朋友啦，亦都喺呢個環境咧，我覺得係好大家都好積極、好正面嘅。咁啊，識到嘅朋友都係好好嘅。咁亦都好多時佢哋亦都鼓勵我啦。咁亦都好開心嘅呢個環境。同時間咧，亦都可以發揮所長啦。咁我其實都學咗一段時間啦。咁亦都可以將我所學所知嘅嘢咧，係可以同人分享啦。例如左上角咧，就喺嗰個養生館啦，就開咗啲不同嘅營養講座啦，或者減重講座啦。咁同時間喺 EAP 啦，喺營養班啦、PTC 啦，我都有分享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好好嘅機會俾我發揮誒自己所知嘅嘢，亦都可以分享到俾更多人，更加即係有效率咁樣去令到更多人學懂更多嘅知識。咁我覺得好開心咯。同埋亦都有俾我同我先生啦發揮嘅機會啦。咁啊，左邊嗰兩幅圖咧，就係Amway 公司邀請我哋去為着新嘅 eSpring 淨水器咧，就係拍咗一段宣傳短片嘅。咁我哋有得上鏡嘅機會，咁啊都好難得嘅。咁啊即係平時如果我哋工作啊，未必有呢個機會成隊 crew 咁樣同我哋喺度拍攝啦。咁亦都係可以留為紀念咯。咁另外咧，右邊嗰幅圖咧，就係喺徐醫生嘅大會咧，被徐醫生咧邀請咧，就係喺2000幾人嘅會展嘅台咧，咁就會去分享我嘅經歷。咁啊，呢個機會亦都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咁啊，喺2000幾人嘅台喎，即係我都有啲手震震㗎，坦白講。咁不過都係好好嘅機會俾自己見識下咯。咁除此之外咧，而家咧其實我亦都係喺我先生嘅公司咧幫手啦。咁實踐到我咧2+1嘅事業啦，即係話我湊住小朋友啦，亦都喺老公公司嗰度幫手之餘，仲有多一份嘅Amway 嘅收入。咁亦都係2+1嘅事業嚟嘅。咁呢度亦都係最好就係可以彈性去處理，同埋空閒嘅時間去處理嘅一個事業咯。咁啊，再實在啲啦。咁我咧亦都喺舊年咧，同我先生咧，去係被公司邀請咧去北海道旅遊研討會喎。咁係 Amway 公司請嘅。咁我哋係一個先都唔使出，咁亦都係同埋我哋成班伙伴一齊去啦。咁係好熱鬧嘅，好開心嘅。咁你有幾開心咧？睇呢個咧，呢幅圖咧就睇到啦。因為咧，我同我先生咧係影咗超過1000張我哋嘅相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度嘅景點啊幾多啦，打卡位幾多啦，同埋真係令到我哋好開心咯。有啲似再度蜜月咁樣，可以放低3個小朋友去外地旅遊。咁亦都係Amway 公司邀請啦，款待我哋啦。咁我哋亦都好難得嘅機會。同時間咧，Amway 公司咧亦都要有一啲 souvenir 送俾我哋啦。一入到房間咧，其實就有食物啦，有好窩心嘅暖包啦，亦都有一啲我哋喺當地吃喝玩樂都用唔晒嘅 pocket money 啦。咁亦都係其中有一份禮物咧，我覺得係我好中意嘅，就係呢一份音樂盒啦。呢個音樂盒咧，其實好有意思嘅。咁當時係Amway 公司咧係提早去到北海道咧，係訂製嘅，為我哋訂製嘅。因為咧佢係呢個音樂盒彈奏出嚟嘅歌咧係就係
陳蕾嘅《繁星》喎，咁亦都係一隻好有意義嘅歌曲嚟嘅。咁我都好被打動嘅，因為佢其中一啲歌詞咧都係好有感受啦，我自己。咁啊，其中一句就係誰都可發光，只要找對地方。咁啊，我自己而家都久唔久都播嚟聽下嘅，鼓勵下自己啊嘛。咁同埋呢度咧，我亦都好希望咧，我有三個小朋友嘛，亦都希望可以咧承傳到呢度嘅正面積極嘅態度啊嘅環境咧，可以分為到我三個小朋友啦，亦都希望可以傳承到俾佢哋啦。咁同時間亦都希望佢哋可以喺呢一度繼續發展，希望可以咧獲得更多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，咁喺度借個機會咧，多謝我嘅上線啦，包括徐醫生啦、徐轉啦，同埋我嘅上線 Teacher Flora 啦，咁嘅佢哋一直嘅協助同埋鼓勵啦，咁令到我咧可以喺呢一個環境嗰度咧感受咁多，得着咁多，咁同時間亦都多謝我哋嘅旁線啦。同埋下線啦嘅支持啦，亦都係佢嘅鼓勵啦。咁好多謝大家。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